我們都在練習人生呢個先導計劃。廣東歌作為一個工具，作為一個媒介，可唔可以幫到同學們去理解自己嘅情緒、認識自己嘅情緒、表達到自己嘅情緒？我哋都好希望透過成個環境嘅營造、校園個文化，去做一個入手點，營造一個好嘅情緒健康啦、社交健康嗰個環境咧，俾學生。音樂係作為一個連結人與人之間嘅一個工具，我哋如何透過歌曲去建立一個非批判性啦、安全嘅空間，容許自己嘅情緒抒發。唔同形式嘅音樂咧，同呢個精神健康嘅唔同範疇，都會有一個正面嘅影響嘅喎。見到有啲學生唔係好用到文字語言去表達自己嘅時候，透過廣東歌嘅歌單或者係去創作分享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易啲可以將自己嗰個情緒辨別咗先，跟住就係表達自己點樣處理情緒，點樣同人哋社交，發展對世界嗰個探索。一齊唱，好似有共同嘅語言咁咯。聽廣東歌嘅時候咧，我就有時會代入咗啦，然之後咧放鬆咗我自己嘅情緒。粵語嘅內容會更加貼切我哋嘅經歷咯，舒服啲咁表達。本身個人冇乜方向喎，但係聽完，揾翻啲 feel 嘅啲例子。自己中意嘅歌，然後分享，過程好享受咯。都係一個好好嘅體會，俾佢哋認識下唔同類別嘅情緒嘅。喺上堂完晒之後去做呢個 music cafe，令到佢哋係一個放鬆嘅時間，佢哋嘅關係都會形成咗、連結咗一齊。咁呢個時候佢哋可以建立到一個好好嘅友誼。我諗今次其實都好難得，除咗一啲量性研究之外，亦都有質性研究。我哋側重嘅唔係淨係個效果同結果，佢哋嘅故事同埋個歷程，亦都係俾到我哋好多嘅啟發。我哋希望我們都在練習人生呢一個先導計劃做到一個實踐嘅框架，唔同界別嘅朋友同我哋一齊去做，咁呢個係我哋對未來嘅願景。